大家好，我係謝挺，福勒神學院舊約教授，中華研究中心副主任。Macarius 福勒之聲第四季嘅 podcast 將針對華人學者同埋牧師最近出版嘅書籍，包括新舊約同埋神學方面嘅研究。我會同佢哋傾下佢哋寫作嘅過程、喜樂、掙扎同埋選寫呢啲書背後嘅故事。歡迎大家收聽。咁今日我哋好開心請到譚志超博士，等我簡單下咁介紹下佢。譚志超博士現任香港播道神學院副院長同埋教務長，佢亦都係聖經科嘅副教授。佢嘅博士係喺 University of Edinburgh 跟住佢嘅 THM 係喺 Trinity Evangelical Divinity School，MDiv 係喺香港嘅播道神學院。咁今日好開心啦！你可以接受我哋嘅訪問。咁一陣間咧，我哋會傾下你本書普通書信一同埋希伯來書。我應該點樣稱呼你啊你可以叫我 Josephat 啦。？Josephat。我係第一次聽到呢個名，呢個名咧好似舊約裏邊嗰個約沙法，係唔知係咪就係呢個名咧？唔知係啊，係咪有果然舊約真係啊？嘅專家。咁背後係咪有個故事咧？都好得意嘅。嗰陣時係我中學7年班受浸，咁咧就好想幫自己咧改過一個新嘅英文名。咁嗰陣時其實信主咧即係3年到嘅啫。咁改咩名好咧？咁一路咧就揭聖經，一路咧就即係有祈禱啦。咁嗰陣時有個感動咧，就係想揾一個敬畏神嘅君王，喺行耶和華眼中看為正嘅事。咁咧就好受約沙法王呢個佢嘅經歷咧，即係佢唔係完美，但係佢嘅敬畏神呢樣嘢咧係感動我。咁但係咧佢個名係好長啊，即係英文名即係中文約沙法，即係英文叫做 Jehoshaphat。咁嗯哼。就係好長好翹口咯。跟住揾下揾下，誒唔係喎，原來新約馬太福音當時即係我唔記得我係睇 King James Version 定係 NIV，就係嗰個家譜啊，嗰個沙法嗰個英文咧。係就咁叫 Josephat 啫喎，3個音節，咁幾好啊，幾易讀啊，咁就揀咗佢做我個即係英文名啦。咁但係後嚟咧，特別我之後去到進修去到外國咧，我發現原來好多人唔知嘅咩係 Josephat 咧，有時即使讀神學讀 PhD 嗰啲都估下估下啊，你個名 Josephat 係咪舊約君王啊？等我估下先咁樣，原來唔係好多人識咁樣咯。係，我第一次聽到呢個名咧，我當然就係第一個係諗起沙法，但係咧佢個 Hebrew 係 Jehoshaphat，所以我就覺得嚇，你係咪將佢嗰個 Ho 字攞走咧咁樣樣？哦，原來呢個名係喺馬太福音嘅，多謝你嘅分享啦。咁其實呢個名嘅意思都好有意思啦嚇，個 Shaphat 係係嗰個神，通常係講到神。審判。就係耶和華嗰個斷稱啊，咁樣樣。Anyways，而家唔係 Hebrew 上堂，好啦，咁多謝你介紹你個名背後嘅故事。咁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下自己，即係點解會行到今日呢一條路？即係係係。我意思係，即係喺神學裏邊教書咁樣樣。係呢個都長話短説啦，因為都好長嘅古仔嘅。咁雖然我都暫時仲係年輕啦，咁但係回想都已經係即係20幾年前嘅事啦。我記得其實我係2000年咧就放低我土木工程師嘅職業，咁咧就蒙召做傳道人嘅。咁嗰陣時咧就入讀都係即係我而家侍奉嘅學院啦。嗰陣時即係播道神學院，咁咧就嚟到去讀 MDiv。咁所以嗰陣時個領袖就係好想去服侍神，特別係用神嘅話嚟到教導牧養弟兄姊妹。咁所以咧就我2003年就畢業啦，咁咧就去返我母會。我母會咧係香港一個傳統啲嘅宗派平安福音堂。我自己嘅母會喺青衣嘅，咁咧就喺青衣平安福音堂全時間侍奉。咁嗰陣時冇咩 ambition 話我嘅召命或者我要 achieve 啲咩嘢，只係覺得即係我對神嘅話對信仰仲有好多嘢未識。咁牧會期間咧就一路發掘到，誒自己有一啲教導嘅恩賜。咁所以咧，即係2006年啦，即係大約3年度啦。咁有機會嗰陣時，我母校播道神學院嘅院長楊永祥博士，咁咧佢就邀請我你會唔會用一個助理講師嘅身份返神學院去教下先，再去進修啊？當時係好因為一路都覺得我冇咩唔需要有啲咩 ambition，神點帶我就點行。
咁嗰陣時係好 surprise 嘅，即係我只係一個讀完 MDiv 3年，點樣去教人咧？咁係感謝神俾我咁嘅機會啦，又去試下教一兩個學期，跟住我就去咗2007年咧，我就去咗0607度啦，就去咗美國芝加哥三一神學院就讀我 THM。咁跟住輾轉翻嚟咧，就我即係長話短説啦，即係考咗一陣書，2010我就再去英國愛丁堡大學咧，就讀我 PhD。咁完成之後就一路翻嚟喺播神侍奉啦。嗯，長話短說吓，見到呢個成個旅程，其實都見到神喺背後嘅帶領啦吓。咁你而家係唔單止教書啦，亦都係做行政。咁呢個過程又係咪又有故事咧？因為你之前講過你唔係野心好大啊，我諗你唔會 dream 去做教務長啊，或者係副院長。係啊，呢個都係又係要長話短説嘅古仔，都好得意嘅。其實你後面都有啲嘅問題去問到啊，我自己個研究興趣，我發現翻嚟我讀完 PhD 翻嚟，咁當時都好感恩啦，即係我個 PhD 論文可以喺 Mosebach 即係德國一個學術嘅出版社嚟到出版，咁好多人都同我講啊，你嘅 career 應該要點樣去發展啊？去諗下喺學術界，特別我研究約翰福音，咁但係翻嚟一路侍奉咧，我又覺得咧，當時我好多科都要教，咁我發現，咦，我嘅興趣唔係淨係約翰福音，係好多其他經卷，甚至舊約去諗下啊，信仰其實好多範疇，咁所以有一段時候咧，翻咗嚟之後咧，即係講緊呢個07年我翻嚟啦，1415年就完成晒所有翻嚟啦。過咗大約10年度，咁好多嘅科我都去教，咁又好想去更闊自己認識更多嘅層面，又參與唔少嘅講道，一啲嘅講座。咁我發現將一啲可能係較為複雜嘅或者悶啦、枯燥嘅學術嘅嘢，去同弟兄姊妹分享一啲聖經嘅講座，將一啲幫派睇法嘅同佢哋分享，我都好有興趣嘅喎。喺講道又好有興趣喎，變咗咧覺得我似乎個方向都唔係好 narrow 嘅喺學術界一樣。當然我仲好想 keep，我亦都 keep 住即係對個 feel 去認識發生緊啲咩。但係我嘅attention 除咗學術，亦都係喺教會層面啦。咁去到後嚟咧，咁因為可能教嘅科多啦，或者接觸唔同嘅學生啊、教會啊。咁當時我哋神學院嘅教務長孫淑喜先生佢就退休，咁之前都諗就話不如會唔會我去接啦？咁我同樣我初初係拒絕嘅，我覺得呢啲位係即係廣東話講啦嚇，即係三殺位嚟嘅，即係唔討好，即係俾人鬧啊！但係我又覺得啲行政嘢我又覺得可以試喎，咁所以就係我冇記錯應該係2020度，咁我就去接任做教務長，咁樣樣都試下啦。當時疫情都好大挑戰啊，即係好多嘢要學院要變啊，咁又同工又好同心，咁變咗感恩咧，就係我慢慢好似變咗一個大內總管咁樣啦，即係學院內部 faculty 要同佢哋傾，要 lead 住佢哋一啲學院嘅發展。咁後嚟神亦都感動即係文建寬院長，即係我哋而家院長啦，去接任郭文慈牧師。咁我就好樂意，即係我同阿 Jimmy 講，我就佢對外，我就好似對內，我幫佢打點學院嘅內部嘅人事啊各樣嘅嘢，咁覺得呢個組合都好似係神嘅一個安排，以至係可以大家嗰種其實同心好緊要啊！我自己宗派成長啦，都係好睇重呢樣嘢，嗯即係當然我哋大家都係好唔同範疇，都係即係好有知識，好有專長，但係點樣大家學習謙卑而去帶動人朝一個 common 嘅目標？咁我覺得我做教務長有時可能而家都仲係會得罪人啊，但係即係我學緊呢樣，即係我做嘅嘢係幫到同事，幫到我嘅老師發揮到佢嘅所長。咁我覺嗯得，所以我份人都有幾中意 multitask，所以頭先講神學嘅範疇、行政嘅範疇，甚至一啲教務嘅嘢，我都有覺得，誒試下咁就咁樣試咗條路出嚟。嗯，
哇，好 amazing 啊！因為唔係個個都係好似你咁樣樣，可以喺唔同嘅範疇裏邊都係即係 enjoy 啦，可以咁講。咁都睇到神喺背後嘅對你嘅帶領啦，同埋對你學校嘅個安排。咁或者講翻神學教育啦，就係喺唔知你有即係喺呢方面有啲咩睇法咧？啊，你而家又有喺學術方面、喺教會方面，又喺行政方面，即係呢三個領域裏邊，咁你對神學教育，特別係華人而家喺香港嗰邊嘅處境咁樣，即係我唔知你有啲咩法？神學教育，你意思係即係特別喺香港嘅處境我係啊，係啊，嗯，或者你係可以分享下你個 denomination 嘅係。點樣睇？嗯，係呢個容易啲，因為冇嗯，寫喺你嗰個 script 嘅問題啦。因為喺哦香港，OK，嘅處境係都係一個挑戰，唔緊要嘅。嗰一 part 都可以大家一齊交流下。不過你知即係而家香港嘅處境有時都唔容易。不過如果講翻咧，就係即係我嘅宗派，我而家都喺宗派裏邊，即係都係神嘅帶領啦，即係按立組做長老啦。咁我都好感受到咧，我自己嘅宗派咧係平安福音堂咧係比較早期咧係比較基要主義嘅，即係有少少甚至有少少反智咁樣嘅。咁但係喺個嗯成長嘅裏邊咧，就係我哋都一路嚟到去演化同埋我自己呢個都係結合我自己個人嘅即係屬靈生命成長啦。我初信嘅時候咧，我就好歡喜聽我教會個創辦人吳主光先生咁即係佢一啲嘅道啊。咁嗰啲期間咧，就係、喜樂福音堂胡恩德先生。咁其實 actually 佢都係我哋播道神學院之前嘅院長啊。我好中意睇佢嘅書啊，對嗰個神嘅話咧，點樣有個第一手嘅經歷啊？咁我 shape 緊我成個信仰嘅成長，係我哋要去要為道，要將嗰個信仰俾人 attack 嘅時候，我哋識得回應，但係唔好忘記我自己嚟到神面前啊。即係特別喺一個宗教改革之後，我哋點樣去可以第一手經歷神，第一手去讀聖經？以前嗰輩咧嗰個亮光啊，成日都去講有冇亮嗯光，有冇亮光。即係特別後嚟，我亦都自己追求去睇下王明道先生嗰啲嘅書去解釋聖經點樣應用喺生活裏邊啊，等等都好幫到我。所以嗰個講緊神學教育咧，雖然呢個可能係90年代或者2000年我哋面對嘅挑戰，就係點樣一啲傳統嘅好保守嘅宗派，我哋帶出重尋嗰種活力啊！即係我哋嗯唔係話我總之持住我基要嘅信仰，一同我唔同我就同佢辯駁咁簡單，而係重尋嗰種一種深刻一種敬虔主義嗰種去神嘅亮光去經歷神。嗯咁樣先牧養到弟兄姊妹。所以我嗰個對神學教育，我自己覺得係俾翻弟兄姊妹翻去神嘅話語，唔係一啲道德嘅教導要求，而係去感受到神提緊佢。咁呢個嗯係我自己好大嘅抱負。而且喺神學教育慢慢咧，大家都知道啦，即係隨住千禧年啦，隨住後現代啦，呢啲好似好耐以前嘅事，更加係即係個疫情啊，即係喺疫情之後嘅香港就係社會運動啦。之後嘅改變，唔同教會都流失咗好多年輕人啊。咁嗯我哋嘅信仰點 make it relevant 啊？我哋咁強調，我哋以前去讀聖經、背聖經，究竟我哋點 keep 住對聖經要認識？依家我發現新一代好多唔啲聖經係碌過嘅啫，冇乜印象嘅，因為唔使嗯記啦嘛。咁嗯點樣 keep 住佢有印象，但係又回應到個社會？用翻 contextualize 嘅一啲嘅術語嚟去等佢哋去明咧。咁呢個係我自己對神學教育一個抱負。當然好多學術層面有唔同嘅挑戰，我哋或者即係有需要都可以去交流。但係喺香港處境咧，係點樣將佢讓弟兄姊妹去感受到關佢事？
嗯我舉一個，OK，例咧，即係講多少少咧，即係香港有一個年輕人好流行嘅網台叫做試當真。咁或者可能 Chloe 唔知你有冇都聽過，咁佢而家接咗啦，但係喺疫情期間喺香港2019好混亂期間，俾好多年輕人佢唔直接去一啲有爭議嘅嘢去講，但係透過劇啊，透過短劇啊，透過好多嘢咧，係幫人有好多諗下，諷刺下而家面對緊香港呢個世界面對緊嘅嘢。咁我同弟兄姊妹講，試當真，你睇下雅各書。試驗其實我哋唔係去翻以前去講，淨係停喺試探試煉，而係試驗，即係你試過先知㗎。其實所以我講到係你其中一篇係講嗰段經文咧，我就要試當真。不過我收尾括咗佢，因為有啲年長啲可能唔知，咁我就括咗佢個試驗個驗字括住佢，試驗當真咁，有時真係嗯真係真㗎嚟㗎啦，你估唔到就嚟到啦。我哋即係用翻一啲年輕人明白嘅術語嚟去翻去聖經revitalize 聖經嘅 message。嗯，係啊，多謝你嘅分享啊，係啦，我都感受到你對神話語嗰個 passion 啦。其實，如果有第一手嘅亮光，其實會轉化咗我哋成個生命啊。其實我個人都有咁樣嘅經歷同埋感受，所以好開心咯，聽到你即係咁注重神嘅話語，同埋希望將神嘅話語即係帶俾而家即係你所侍奉嘅呢個群體。其實喺香港嘅時候咧，我聽到兩個字啦，就係同講道有關嘅，就叫應時啊，應時嘅信息啊。係係咁我聽到呢兩個字之後，覺得哦，原來香港人需要嘅，其實唔單止香港人啦，即係好多地方嘅信徒啦，我諗都需要應時嘅信息，即係點樣將神嘅話語帶到佢哋中間，等佢哋覺得真係應時。所以我都成日 keep 住呢兩個字喺我心目當中。咁我再轉另一個問題咧，就係你讀博士嗰時係咪揀新約啊？係咪咁？係咪咁樣嘅？定係誒定呢個係聖經？即係係咯，讀博士我揀咩 topic 即係大嘅方向嗰個心路歷程係咪？係啊係啊，即係點解會揀呢個 topic？係都係得意嘅。其實我嗰陣時都有咁嘅諗法咧，就其實讀聖經成本聖經都好重要嘅。嗯哼，咁應該分新約舊約嘅。咁呢種諗法其實到我而家搞神學更加 reinforce 啦。咁我相信 Corey 你都好明白，即係新約同舊約嗰個關係，嗯哼，即係特別福音派係密不可分啦。咁嗯但係當時咁要想進修嘛，一定要 narrow down，咁點都要揀啦。咁所以揀新約係因為覺得其實新約係會常常涉及一啲基督教我哋講緊個信仰核心有爭議嘅地方。咁我要 narrow down 嘅時候就係揀新約咯。咁跟住咁多經卷，其實我好多都有興趣嘅喎。即係我最近同同學講咧，其實我曾經有我嘅 proposal 有諗過去 Witten 德姆跟德姆去讀，咁就諗羅馬書啦。咁但係收尾又輾轉就好似未係開路。咁後嚟我去 Trinity 跟Grant Osborne 去讀書嘅時候，咁佢同D.A. Carson 啦都係約翰福音。咁我就諗下咁我就 focus 喺約翰福音啦。咁所以輾轉轉轉都係感受到係神帶領嘅。咁就揀咗一卷先嚟到去熟習佢研究多啲咁樣咯。嗯，明白啊。OK，其實可以繼續傾啊，即係你對聖經一個方面嘅睇法。但係我哋而家咧要 more focus 喺你係所寫嘅一本書啦。咁呢本書咧叫做《普通書信與希伯來書》。咁呢本書咧係一個系列裏邊嘅其中一本。呢個系列叫做包會員牧師神學叢書。咁其實我自己都寫咗一本喺呢個叢書裏邊。咁講下呢本書咧，我首先想問下呢個題目。我本來以為我打錯啊，點解有個一字喺度咧？普通書信一跟住希伯來書係咪有二？可唔可以解釋下呢個題目先？原本唔係呢個名嘅，原本咧就係好長嘅，就叫做雅各書、彼得前後書、猶大書同埋希伯來書。
咁跟住咧，同阿編輯傾咧，就話個書名比較長，咁會唔會簡短咗佢？咁原因係咩咧？就係、普通書信咧，亦都當然仲有即係約翰一二三書嘛。咁咧喺我哋嗰個嘅鮑會園牧師叢書嗰個系列裏邊咧，就將約翰一二三書咧。就同啟示錄就 group 埋一本，咁都係約翰嘅著作啦，咁樣，咁所以咧就係、呢部分咧就唔包約翰一二三書，咁所以原本係諗住咧普通書信與希伯來書，咁但係又冇咗約翰一二三書喎，咁所以不如就叫做普通書信一啦，原咁就來係咁，係啦，咁樣。明白啦，多謝你個解釋。咁或者我都順便問下，對於唔係好熟悉呢啲新約分類嘅方式，點解叫普通書信？係咪對比不普通嘅書信呢？點解會有咁樣嘅分別？即係佢係同保羅書信分開係嘛？係咪同作者有關？可唔可以解釋下？係，我哋都有諗過嘅，即係英文 General Epistles，另一個嘅講法咧就 Catholic Epistles，即係大公書信啦。但係似乎即係基督教界，如果我哋對呢類嘅書，學界一般 group 都叫做普通書信，我哋就用呢個名啦咁樣。但係呢個都反映住我一個嘅即係個感覺，就係好多人就覺得因為呢啲係普通書信，就所以好普通。所以書裏邊我哋都有解釋咧，其實嗰個普通書信佢有一個重要性喺度嘅，即係呢度講多啲咧，即係我哋話特別我對新約個正典呢個都係我好多興趣之中其中一個啦，即係一啲新近方派研究咧喺呢20-30年度啦，即係我哋話新約正典其實有4部分咧，係好早期已經自己 form 咗一個 unit 嘅福音書啦、保羅書信啦、啟示錄啦。即係其中第三個咧，就係普通書信加呢一個嘅《使徒行傳》。如果你諗下《使徒行傳》就早期教會發生嘅事蹟啦，普通書信咧，你諗下，其實雅各就係耶穌嘅細佬啦，彼得大家都知啦，咁約翰書信大家又知啦，猶大都係耶穌細佬喎。其實咧都係講緊咧，即係跟耶穌嗰一代人佢哋所留下落嚟嘅著作。咁我就慢慢諗啦，其實一啲都唔普通啊，係即係真係去俾信徒咧，當佢連埋《使徒行傳》咧，就即係一個 unit，係我哋早期教會面對好多生活上信仰逼迫各樣唔同處境，我哋點樣可以去應對？佢就自組咗一個 unit 啦。嗱，當然呢個係新約正典，仲有好多可以去講，我哋唔能夠走落去嗰度啦。但我會更加有一種感覺咧，保羅書信當然亦都有針對教會處境，喺個教義層面咧係好豐富嘅。咁但係對比底下咧，普通書信咧就有唔同嘅第二代好重要嘅人物，即係耶穌之後啊，即係呢班嘅使徒，佢對信仰生活唔同層面，點樣一啲面對逼迫啊，有智慧去過我哋人生啊，其實比較 general 啦，普及啦，應該咁講，唔係普通 general 嘅層面去活出信仰。佢嗰個獨特性咧，係一啲都唔比保羅書信低。咁所以我自己一路研究即係呢度係解釋緊我嘅書名啫。即係當然希伯來書都係相關啦。佢冇一個即係講自己個作者係邊一個。都係面對住喺信仰好多挑戰。咁我越嚟越覺得特別後疫情咧，係對我哋點樣去感性去體會個信仰。啊，所以呢本書或者普通書信係 offer 緊另一啲 aspects，係我哋呢一代嘅中國人或者呢個世界嘅人可以重新去思考信仰，唔一定係純理性教義嘅爭議，而係深入去諗下耶穌基督對我哋生活嘅關係，就係呢班使徒所經歷過嘅。嗯，多謝你嘅解釋啊！不如講多啲啊！呢本書嘅對象係邊啲人咧？同埋啲內容係點樣分配嘅咧？呢本書嘅對象咧，其實我哋就係想幫一啲好有心追求，即係唔想讀經係水過鴨背，讀完就算，而係想有啲深入啲去了解個
成個經文嘅脈絡啊，書卷個重要嘅神學信息啊。咁但係我哋又未至於係一個比較 technical 嘅 commentary。咁所以我哋嗰個重點咧，其實咧就係、即係用一個比喻咧，就會好少少啦。就係咧，我哋唔想係你淨係見到樹葉，就睇唔到個棵樹，甚至睇唔到個樹林。咁所以咧，我哋個定位咧，就係、喺每一卷每一冊咧，都係大約係13章嘅篇幅，就處理晒嗰部分嘅經卷。頭先如果你仲記得嗰個複雜嘅名啦嚇，即係我哋有希伯來書、彼得前後書、猶大書呢一個希伯來書，咁5卷書我用13章，咁大家就會知道啦，即係一啲都唔係嗰啲枕頭式嘅注釋。係有啲重要嘅嘢會解，不過咧係想將嗰個脈絡經卷個思路嘅發展啊，俾弟兄姊妹咧get 到嗰個信息嘅發展，變咗佢好容易係可以下啲苦功。咁13章佢就完成咗喺聖經其中一個unit。咁我哋成個系列咧，其實係想即係舊約係6冊，新約係6冊。咁每一冊都13章咧，咁你好快就即係12冊就明晒呢一個嘅全部聖經。咁所以好榮幸，Chloe 你都幫我哋寫咗第4冊，就係呢個詩歌智慧書咯。嗯，多謝你嘅介紹啊。咁其實頭先你講個 technical 咧個意思咧就係睇樹葉咯，係嘛？如果係樹係或者係樹林咧，就係呢啲書嘅特徵啦。嗯，其實我哋都需要啦，係嘛？兩邊都需要，樹又需要，真係樹林又需要，又需要樹葉。不過都好開心啦，你有呢一套嘅書可以幫助到信徒。咁喺啲寫作當中，過程當中有冇啲咩 moment 你係記得嘅，或者係喜樂，或者係掙扎，即係可唔可以分享下成個寫作嘅過程？一個或者我講下掙扎先啦。其實我都一路爭緊唔少一啲稿債，都拖咗好耐。咁呢本就係其中一本拖咗好耐。我記得我2014完 PhD 15度翻嚟，咁當時楊永祥博士就邀請我寫呢一冊啦咁樣。咁我就一路好努力啦，啱啱即係讀完 PhD 翻嚟教書，咁但係真係冇乜時間寫，咁寫緊啲又改啲，一路寫落去。咁但係好快咧，就即係特別去到2014，香港亦都發生一啲事。咁2019亦都更加啦，社會事件啦。咁我發現我去做咗一啲經文嘅分析，當然冇問題。但係去到一啲應用咧，我又覺得，誒，如果我好想呢本書出版嘅時候幫到更多嘅讀者，咁有啲嘢可能又要再 revise 下啦，寫過啦，再執啦。咁所以其實拖拖拉拉係拖咗好耐。咁好感謝神收尾即係有一次嘅安息年啦，即係我可以即係聚焦啲就完咗佢。咁所以個掙扎係點樣臨尾就用嗰半年時間點樣即係不斷 rewrite 又 rewrite 而去衝個 deadline 完咗佢。咁當中嘅喜樂咧，就我諗我哋每個即係做聖經研究嘅人咧，都係會經歷過。即係我覺得對我係一個挑戰嚟嘅。我自己就係熟悉約翰福音啊嘛。咁但係感恩就係呢個 commentary 唔係一啲 technical 嘅層面。我哋當然有啲好似頭先學你話齋一啲重要釋經嘅地方，我哋會去處理。但係我自己要認識更多，然之後咧 digest 咗，係俾弟兄姊妹都明白。咁所以普通書信同埋希伯來書咧，其實就一個好好嘅機會咧，擴闊我自己對嗰啲書信以前都有一啲認識，但係而家可以深入啲，然之後去寫翻一啲弟兄姊妹明到嘅方式等佢明呢一個特別我頭先所講啦，即係普通書信作為一個 collection，一個喺新約正典裏邊，佢 as 一個 unit，佢唔同經卷嗰個信息點互相去聯繫，即係譬如特別我哋講受苦講信心即係呢啲係好 echo 到保羅書信睇到嗰個聖經嗰個
有個 diversity，但係都有個 unity 喺嗰度。咁呢個掙扎，sorry 呢個喜樂咧，係即係真係研讀到，開始好似叮咗啲嘢喎，即係對呢一個嘅我所認識嘅熟悉嘅福音書呢一個約翰福音或者同保羅等等係 echo 到喎普通書信即係呢種研究嗰種喜樂係，即係就係頭先講嗰種亮光。明白。咁有冇最中意嘅書卷啊？喺呢個普通書信裏邊。呢個好難答嘅問題嘅，因為其實我寫呢一本書之前有另一個嘅稿債都係拖咗好耐，就係與彼得同讀舊約。咁嗰個係講彼得前書點樣用舊約。咁我亦都係我花咗之前一個安息年嘅時間去講彼得前書嗰個 use of Old Testament in the New 嗰個 issue 啦。咁所以可能花得多時間係喺彼得呢個層面嘅。但係當然，我一路越同你分享，我又會即刻諗起，即係雅各書其實好 relevant 啦。頭先我講到，嗯或者希伯來書有陣時，我同啲教牧或者有啲機會，我都會講座，我都中意講。即係希伯來書嗰個好似個 cathedral 咁啊，入面好宏偉個架構啊，都好吸引我。不過暫時呢一刻，我亦都會覺得，我會好令我有感動係我可以諗翻。使徒約翰啦，使徒保羅好多人認識，因為有經卷嗰個即係俾我哋認識佢個人，佢會好多。但係使徒彼得咧，其實我哋除咗福音書，淨係諗去認叻，諗去衝大個頭之外咧，對後嚟靈命嘅成長啊，作為一個牧者嗰個成熟度啊等等咧。甚至佢要離開世界啦，即係呢度講彼得前後書啦嚇。咁我就覺得我仲未係好完全去感受到佢嗰個passion，所以我仲想去認識更多，將我所 study 咗嘅嘢點樣去將呈現翻呢一個嘅神好用嘅人，佢個起起跌跌啊。咁所以我正如頭先所分享，唔係淨係喺寫注釋書我中意咁簡單，而係對於我講道，對於弟兄姊妹呢個2000年前呢個人物，俾到我哋啲咩啟發啟迪咧咁我都想嚟緊嘅日子，我呢個講埋後面啦，即係我都會寫彼得後書嘅注釋啦，亦都有一啲系列嘅講道，我都會思想，咁都會諗，即係彼得呢個人。嗯，OK，多謝你嘅分享啊。係啊，我都同意啊。彼得呢個人，我哋通常嗰個對佢嘅印象都係停留喺嗰個福音書嗰度，而睇佢嘅書，其實又係另一面，我哋睇唔到嘅咁喺福音書裏邊。我哋而家咧就進入第三個環節啦，就係比較輕鬆啲啦。咁呢個環節咧就係想傾下你點樣平衡你嘅行政啊、教導啊、講道啊、寫作啊咁樣樣。嗯啊，呢個我都唔知，我係一個有咩好分享，可能唔係好成功但係又覺得好似日子係咁過，我即係10個煲9個蓋咁冚下冚下又過得到喎咁樣。咁我嘅體會咧係要知自己啲定位可能阿 Collier 你都認識，我哋神學院有啲老師咧係我哋有個咁樣嘅稱呼嘅就係咧。即係有啲同工寫書咧，其實幾乎係快過我哋睇書嘅，即係佢嘅嗯出版嘅著作嘅速度咧。咁有時我自己咧，即係大家作為同工即係當然我哋唔係互相比較，但係有時都會諗下咁我係咪又應該要努力啲咧？咁但係過程裏邊慢慢覺得神俾我唔係神俾人有唔同恩賜，即係佢嗰啲寫書仲快過我哋睇書嘅。咁呢個神俾佢恩賜，而神俾我啲咩恩賜，有陣時要諗下我自己去滿足，即係我嗰個定位咯。我仍然對學術好有興趣，咁我點樣去聚焦？有陣時可能我能夠做咧，就係將我嘅安息年，就係即係好似就係分別為聖咁樣去完成我啲 small task，可能完成一卷書、一本書或者一啲嘢，咁而
喺我安息年之間咧，安息年與安息年之間，有時可能只係能夠 keep 到我 keep up 對學術嘅嗰個 feel 嘅形式，咁 output 可能就少啲，咁就會即係專注係行政啊、講道啊、等等嗰啲工作，咁因為嗰啲都要人去處理嘅，即係學院一啲發展啊，咁有時即係講道都好想 impact 多啲弟兄姊妹啦，有時都另外其實我本身仲有一啲福音嘅機構或者我自己都喺差會一個叫華人福音保傳會，我都喺個董事度有幫手都係我啲百足咁多爪，係覺得誒差傳特別華人啦嚇，即係我哋點去盡我一分力去幫佢哋，咁都係緊要嘅，所以係有時又真係好似好成日都好忙。咁但係我就記得我以前嗰位我母會嘅長者吳主光先生，佢就係話要為主燒盡，即係好似佢好中意就係一支蠟燭佢兩頭點，就係因為好想咁咧去為主燒盡，咁覺得都係一個永遠都喺個張力嗰度咯。點樣爭取時間？我又每年我有一次去旅行，又陪多啲屋企人。咁平時就開會見學生推動一啲嘅 project 我又覺得有陣時最緊要係個心力，因為心力喺度就啲嘢即係同埋承認自己嘅限制。咁我係個個 feel 都鬥下，咁就繼續落去咁樣咯。嗯，不過頭先你講嗰個定位其實真係好重要啊。嗯，我亦都相信，即係喺唔同嘅侍奉嘅季節，或者我哋都會有唔同嘅定位嘅。係啊，當我哋知道嘅時候，我相信我哋會知道神會俾智慧我哋點樣去應對啦，同埋講到知道自己嘅限制，亦都係好重要。多謝你分享嘅智慧啊！下一個問題咧就係有啲咩係俾你有喜樂、有動力咁樣去做你而家所做嘅一切嘅嘢？有啲人係食物啊，有啲人係運動啦，有啲人係我唔知啊，每個人唔同啦。我唔知你對你嚟講係乜嘢咧？我諗嗰個喜樂同動力咧，我個人可能都係比較專一，即係呢個要特登要講俾我太太聽添啦嚇，即嗯係即係我你可以一個角度可以話好悶，但係其實我覺得我中意做我就一樣嘢從一而終，或者係唔使理其他都得嘅，我可以好坐定定咁就去做一樣嘢。所以你問我講緊嗰種喜樂動力，我都最快諗我都係研究聖經。即係特別頭先講咗好多唔同嘅層面啦，特別我翻到嚟香港之後呢幾年，我有時我發現我最 enjoy 做咩咧？即係除咗教學啟發同學之外咧，就有時有啲機構，即係譬如環球聖經公會或者漢語聖經協會揾我去講下啲專題講座。我諗下，誒有咩可以刺激弟兄姊妹去對信仰有更新嘅睇法，一啲 advance 少少一啲專題性。咁我 review 我呢幾年咧最大嘅喜樂係咩咧？就去 prepare 嗰啲嘢，去預備嗰啲公開聚會。咁我跟住抄下我做嗰啲咩啊？呢幾年又發現咦又係喎，原來我就譬如 say 我從約翰福音 extend 到去一啲嘅呢個有少少 technical 啦，一個 geo-criticism 或者有譯做領域性嘅解讀啦，去諗下從呢一個嘅書卷對時間空間，咁好多嘢令我好 fascinated，即係我生活喺香港咁繁忙個空間咁少，點去從約翰福音去 extend 開去咧？咁跟住我又做彼得前書，我就諗下，誒即係同嗰個舊約啦文本互攝啦，我又跟住又再覺得唔係喎，有一年去講呢啲講座，將個新約神學講點樣住喺主裏邊所以好多呢啲好 diverse 嘅甚至乎 imperial criticism 即係喺一個而家我哋面對無論係中外啦呢個帝國嘅強權底下點去自處所以一路我最個喜樂咧就係、我揾到呢啲新嘢，對嗯聖經重新去諗嗰個say 時間空間，同埋有時我發現另一樣我好 enjoy 咧，就係除咗呢啲一啲少少學術性，但係弟兄姊妹明到係講道，即係
不過我就好多時候去教會講道都要求佢哋唔好擺上網，因為即係費事敏感或者各樣。但係透過講道同弟兄姊妹去分享神嘅話，帶出嗰個 passion。咁我好感恩啊！即係啱啱今年嘅暑假，我哋香港有一個叫做全葵青嘅研經培靈佈道會，咁我就負責6堂研經會，呢啲都係我喜樂嘅源頭啊！嗯以前咧呢一個嘅有位前輩啦，佢講話佢嘅幾時係安息嘅時候咧，就係佢講道嘅時候。咁呢個滕近輝牧師講，我以前覺得哇！呢個係超人，即係唔係嗰個 level。但係慢慢侍奉得耐咧，其實如果你能夠將你嘅信息，你覺得同神一齊同工，就好似講道真係一個去安息、去經歷神嘅時候。咁所以你問我，即係我喜樂係呢啲層面咯，keep 住我一路嗯去咯。嗯，yeah，我可以 experience 到你個 passion 咯，你分享嗰陣時。咁係啊，不如分享下你而家做即係研究方面係頭先已經講過啦，係嘛？寫緊個 commentary 我即係出年會有另一個安息年半年，咁咧嗯明道社佢又係爭咗好耐嘅稿債，就係彼得後書個注釋，咁我希望完成到咯。，OK，好啊，可以為呢件事祈禱啊。係啊，多咁謝你。咁最後一個問題咧，就係喺我哋聽眾當中有啲人或者會有興趣去進入呢個神學嘅研究，唔知道對於咁樣嘅人你有啲咩勸勉同埋鼓勵咧？係啊，呢個問題我好開心。誒、我自己都係俾嗰啲前輩去感動我，咁所以咧，我一路會思考你提呢樣嘢。有陣時有啲我哋啲校友都翻嚟揾我，有咩勸勉啊？我去想讀神學研究嘅時候，即係所謂讀博啦嚇，即係博士一個路程裏邊應該係點啊？咁我係最記得兩位前輩嘅分享係好影響住我嘅。第一個咧就係 Richard Bauckham 包恒，佢嗰陣時我正係諗緊讀 PhD 條路，咁有 email 揾咗佢啦，咁但係有個 blog 我睇咗佢一啲分享，我好感動嘅就係、究竟我哋做學術研究，即係我依家特別就係新藥研究啦，咁但係我相信都係 apply 對 Coley 你舊藥都一樣。個 motivation 係啲咩？個動機咁咧，我好記得咁耐都係，即係佢講嗰樣就係話，你個 motivation 係咪 out of love of God？你係愛神而去做學術？呢個 desire to serve，你其實學嗰啲嘢係咪造就緊教會，定係我只係為咗係象牙塔去滿足我好奇心？即係我嗰啲嘢係咪服侍到教會嘅？我特別即係播道或者我相信即係呼羅都一樣。我哋做研究係有個向度係服侍教會，亦都結合住自己包含講咧第三樣咧係 out of 一個 excited interest in the NT，即係你諗起神嘅話，你就係有種好興奮，好想去知更多。即係呢個係推動我由我未讀 PhD 到而家都係推動住我。咁所以我希望研究神學嘅人咧，即係你唔好忘記呢樣。第二位咧就係、我讀緊 PhD 去到後期啦，咁一位都係特別新約嘅，即係大師級啦，Howard Marshall，咁佢都係我哋前院長楊永祥博士嘅夫君啦，佢個生命經歷俾我好多 impact，一個好謙卑嘅大師嚟嘅。咁但係佢有一段嘅説話咧，我到而家每年我教新生咧，我都用 call 翻佢嗰篇文章，就係嗰句説話咁講嘅。佢話咧，So the problem of defending the faith must still go on. We cannot assume that we have arrived and think that we have solved all the problems and have all the answers. We most certainly haven't. 即係嗰種謙卑就係喺呢篇文章係 Famelios，我睇下先嚇，大約係2000係2000年早少少添㗎啦。一個咁
有成就嘅大師，佢都話我哋未揾到晒所有嘅答案，我仲有好多嘢唔識，唔可以當我哋覺得我已經係所謂學者啦，叫做識自以為識好多嘅時候咧，就係個問題就喺呢度，我就睇唔到人哋一啲人哋發現到嘅嘢，而我就盲點就越嚟越多，所以好想鼓勵，無論係做緊學術研究或者係諗住做，即係唔好覺得我哋有晒所有答案，而我哋仲係尋求緊，而呢種尋求就係一種對信仰嘅 defend。我好中意呢個嘅 point 嘅。有時我哋學術界會覺得我哋要中立，我哋要係持平，當然啱嘅。但係唔等於我哋個前設啊。其實唔信嘅人做學術有佢嘅前設，咁方派嘅人，我哋都有我哋嘅前設。我哋相信耶穌係活嘅，一個真正死而復活，係活生生嘅信仰。咁點影響我去處理好多學術嘅問題咧？我哋就帶住呢種前設，我嘅信嘅神係真嘅，所以嗰個 defending the faith 喺每一個時代都繼續高岸。咁所以希望呢個 podcast 聽緊有心研究神學嘅人，你就係帶住呢份祈禱對神嘅愛，同埋我哋對教會個操就去將信仰去傳遞落去。多謝你啊，對我嚟講都好有幫助啊，即係聽到你咁樣嘅提醒。咁我哋時間差唔多啦，好多謝你用你寶貴嘅時間同我哋分好，享你嘅書啦，同埋我覺得今日嘅主題應該係神嘅話語。係咁願神俾你更多嘅亮光啦，喺你研究佢嘅話語當中，亦都係接到好多好多嘅 invitation 去做講座啦，同埋講道啦，可以喺你多謝你，安息裏邊咁樣去繼續研究，同埋與神咁樣去親近。多謝你。係多謝你，OK，拜。好，拜拜。